Hello，大家好啊！我好耐都冇拍片啦，拍過一次咁啊，跟住都冇出過。咁啊，因為都好忙啦，有好多嘢要做。咁啊，但係最近咧有一單嘢咧，就即係引起我嘅一啲注意啦。咁啊，所以咧又想喺呢個頻道度講下嘢，咁啊俾大家聽下我嘅意見啦嚇。咁啊，做咗防止自殺嘅服務做咗十幾年啦，咁啊，梗係比較留意啲即係關於講自殺嘅嘢嘅新聞。咁啊，呢幾日咧就有個新聞喺我腦裏邊咧就不斷咁樣就出現講嘅。咁就係咩咧？就係有個學生咧就喺啲網上邊平台裏邊去分享。咁啊就話咧，即係學校嘅講座咧，就有一位嘅警員咧，就嚟分享佢嘅關於即係對毒品嘅睇法啦嚇。咁啊，但係唔知點解又楞到去講下自殺嘅嘢。咁佢可能會輕描淡寫嘅，輕輕帶過又好，乜都好啦。咁就話即係同啲學生講啊，你哋唔會咁弱啊，會自殺咁樣鬧兩句就咁樣。咁聽嚟就好似好普通嘅一句説話啫，係嘛？咁啊，但係就我就覺得好大問題㗎嚇，即係咁樣講。點解咁講咧？就係即係我都會問下，即係咁樣嘅睇法啊，其實係唔係本身出現咗好大問題咧？我哋將自殺等同弱者行為咧，其實咧係對於自殺呢個議題係非常之唔了解，先會有咁嘅睇法。其實咧，即係我哋喺呢個激烈嘅競爭下嘅社會咧，自殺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我哋將人分得太多係強弱。強嘅咧就係成功，又或者調轉啦，成功嘅咪就係強咯咁樣。咁調翻轉咧就係弱嘅咪失敗咯，又或者失敗嘅咪就係弱者咯咁樣。咁呢種思考模式咧，其實喺香港就好普遍嘅，因為我哋真係向香港競爭得好緊要啊！我哋係由細到大都喺度競爭緊。細到咩咧？細到咧即係幾歲啊？2、3歲開始我哋就競爭噶啦。父母就已經係幫我哋要安排定嗰條起跑線。咁條起跑線越早就越好，越好咧就越易成功。咁條起跑線同競爭有乜關係咧？就係我哋要早過人起跑咯。咁我哋未叻過人咯。成功嘅機會會大啲咯。咁啊一路就已經係要喺競爭之下去成長噶啦。而家啲小朋友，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小朋友或者任何一個年紀嘅人啦，同你同齡嘅真係多得好緊要噃。淨係講香港啦，唔好講第二度啦嚇。咁然後我哋話我哋要做嗰個最叻嗰個成功嗰個，咁其實有幾多人咧可以去到最好嗰一橛咧？我唔好講啦，我哋講話10%啦，就係最叻嗰扎啦。咁以每年而家考 DSE 雖然而家都少咗考 DSE 嘅學生嘅人數，2萬幾人要有10%頭10%嗰啲先嚟叫做成功，先嚟叫叻。我哋講緊得2000幾人啫喎，係嘛？
咁呢2000幾人之外嗰啲，係咪就係失敗者咧？係咪就係弱者咧？係咪就喺呢個社會裏邊，我哋唔覺得佢有價值咧？年青人咧喺咁嘅成長環境裏邊咧，即係成日都被比下去咧，所謂成為嘅失敗者又好，弱者又好，嗰種挫敗感啦，冇成功感呢個情況之下咧，即係會好易造成自卑、冇自信，佢揾唔到自我價值嘅時候咧，自我輕生咧，其實又真係會出現唔少嘅。其實而家嘅青年人，就算未去到自殺都好啦，唔少都會有情緒困擾，揾唔到自己嘅價值，揾唔到自己嘅人生，咁但係呢啲咁嘅成功失敗或者係強者弱者呢啲字眼咧，老實講係冇乜標準嘅，即係雖然我哋好似喺香港裏邊有一個嘅既定啊，或者大家比較好似共識嘅但係事實上係咪真係有一個共識得到嘅成功失敗強者弱者嘅一個界線呢？其實唔係嘅，即係如果我哋諗深一層咧，唔難理解嘅咧就係每個人喺唔同嘅事情同埋唔同嘅時間裏邊咧，都可能有高低上落。咁即係話咧，一個人咧嘅人生咧，佢可能喺呢個階段做得唔好，又唔代表佢將來唔得。佢可能呢個階段呢樣嘢唔得，佢又唔代表佢其他嘢唔得。即係話有人可能讀書唔叻，不過佢藝術好叻㗎喎，咁佢成功定失敗咧？又或者佢而家讀書唔叻，不過唔知幾時開竅，突飛猛進。我識唔少即係年青人咧，都係咁嘅噃。即係返學讀書嘅時候咧，就讀到好差成績唔得。出嚟做咗嘢之後咧，佢走返去自己讀書進修，讀下又可以真係讀得唔錯，讀埋碩士，跟住博士都有喎。即係我識嘅，即係年青人咧，真係有呢啲咁樣樣，最後出埋即係醫學期刊添嘅喎，仲可以即係叻到咁樣樣嘅喎。咁所以基本上我哋唔可以咁易就去定一個人成功抑或失敗，因為時間唔同，做嘅嘢唔同。當佢揾到自己強項嘅時候，又可能唔同，係嘛？我哋都有唔少人啦，做生意好叻啊，賺大錢啦，不過婚姻一團糟。咁你話佢嘅人生成功定失敗咧？有人咧就以前就賺大錢，不過而家可能一鋪清袋又未定嘅噃。你又唔知佢將來又會唔會突然間又賺到大錢嘅噃？有唔少商家我哋都知道係咁啦，係嘛？即係破過產嘅，跟住又起翻身嘅都唔少啊。所以我哋唔好咁易咧就話人係弱。就算而家有啲人可能有自殺念頭嘅，你都唔可以話佢弱。呢個係極之無知嘅想法嚟嘅。我哋而家冇事冇幹嚇，所謂美好人生就梗係會話自殺嘅弱者行為啦，好輕易咁樣樣就即係講呢一樣嘢，難保有一日㗎。即係我哋嘅人生有劇烈嘅轉變，會令到我哋本來美好嘅人生突然間變到一團糟，跟住我哋自己萌生自殺嘅念頭。我當然唔係想話即係回力鏢打返嗰個警察啦嚇，即係無意咁嘅諗法。但係最重要嘅係我哋有冇睇到人哋經歷緊嘅痛苦係乜咧？即係當嗰啲人有輕生嘅念頭嘅時候。即係真係唔好咁輕易去界定呢啲，只不過係小問題你搞唔掂係你弱啫咁樣。即係如果講座裏面真係有自殺諗法嘅學生坐咗喺度嘅話，聽完呢個講座，
唔知會點諗呢？即係究竟佢會係諗係我係弱者嚟嘅，所以我唔應該咁弱，係咪？會唔會啊？抑或我真係好弱，你講啱咗，我真係好弱，我真係唔死都冇用。大家認為個答案係乜呢？可以喺留言區度俾啲你嘅諗法，我哋大家去研究下。咁有興趣聽下我將來講嘅唔同嘅 topics 嘅話咧，咁幫我點個讚啦，又可以分享下出去啊，撳個鐘仔啊，咁有機會再喺呢個頻道度同大家見面啊。OK，拜拜。